哇！喂，你係咪開咗高鋪啊？你開 OK？你開咗未啊？你開咗未㗎？你開咗未啊？我影唔切啊 ，sorry。哦，好波。係啊，入翻。叫徐總出嚟入。我眼鏡睇唔到波。入晒個聲。喂，誒中間擋住啊！一隻腳啫嘛，驚咩啫？佢哋戰術揾人擋住你哋個牛底嘅。慣用腳右腳咪用左腳擋咯。有冇收去擋好笑？唔係佢哋真係少一個㗎，我調轉。唔得比賽啊嘛。你比賽你冇可能掉一個人過去對面隊啊嘛。你都未必願意啦，係咪？點知你諗咩嗰下？我真係失誤啊，咁點啊？係咪先？你咁渣？咪係咯。佢大心嚟講㗎。我都係目標為主。佢假話嚟喎。係咯，呢個你唔過得喎。你自己有冇做嘅先？我自己入嚟翻工。而家預支訓練俾我入去打電波。我睇波切收嘅。我唔知啊。咁我要有份糧先係佢哋嘅公司職員㗎嘛。都係嘅。最低工資42蚊，42個一。哦，呢個。人區係呢邊定對面？我都係對面。呢度咯，我哋個場區嘛。唔係嗰而家係呢邊定係咩啊？我唔緊要啦，又去啦呢邊啦。我哋企晒呢邊咯，點啊？我哋都企晒呢邊咯。2分半啫。分鐘冇人都犯規。哇！哦。我哋帶咗好多刺激。係咯，好刺激啊！我發覺突然間，隨時輸。哦，係啊，唔係，反正佢哋目標係入多啲波啊嘛，你有冇諗過？都啱嘅，都 OK 嘅。佢會提示我哋㗎。佢做哇，曹總，靚嘅。4打2。哇！ Good try。會。擋住啊！唔好驚啊，好波。
好，5分鐘。我哋而家食緊支啊！冇唔係佢哋唔夠人，你可以諗成咁，佢自己決定嚟噶嘛，係咪？我最中意睇人哋攞嚟。啱啊！查下數據先啊嘛。你個神射手喺邊度嚟㗎？咪依場嚟嘅咯。我哋查數據再同你。飛機啊！超飛機超！啊！射波點啊？好波。射波點？唔係都 OK 嘅，其實佢啱啱俾佢走入去拉咗個人過去，跟住佢俾翻頂就抽得㗎啦。我諗唔到係超傳嘅啦。有出名幾位幾好打。哇！掉得好準啊佢。拎得好靚。佢都係咯，佢又掉得準，佢又拎得靚。教練。遠嘅。同佢講咩啊？跟我去打啊！你睇下上跟。你講咩跟我哋打？出咗嚟。講真，手入波啦。呢度呢隻都冇啊！我走啊！唔穿射。傳翻中間先。哦。我攞到就係要呢啲啊！咩啊7分鐘喎。啱啱已經踢咗5分鐘㗎啦，其實係啱啱人哋暫停嗰就已經5分鐘。哇！做咗。係做冇換龍門啊！我驚又俾人反超。咩？我哋都冇緊啫嘛。和咋，所以咪要反超咯。俾人又追翻，啊唔係追翻人哋，又俾人攞翻粒波。我而家就揾以前揾到機會自己腳咯，有機會。好波！好波！我準備。我換咗啦。屌啊！打小個都可以聽到。中間。哦。好勁啊！我想話佢嗰個真係好勁嘅佢，大佬。一試試啦，準唔準就一試試啦。好着咯。但係佢係勁嘅，係 ban 得好犀利嘅。嚟翻去啦喂！唔係不嬲都係啊，邊個都係啊，上場都係咁講啦，有咩驚？點啊？入咗啊？我入咗。仲有3秒。3秒咁型，打到一個球。你話10分鐘換咯，咪仲有3秒咯？你講。1分鐘。哇！得㗎啦，打多個。唔係佢哋都打多個㗎啦。球今日未 ready 擺個高科喺度，影自己點樣俾人第一球。啱啊！啱啱好對正。哦。10分鐘啦。影自己 highlight， 佢影對面嘅 highlight。10分鐘啦，10分鐘啦。喂，自己出嚟喎，陣間。
喂，好波！黑球換咯，黑球換咯。冇事，斷咗隻腳，斷咗隻腳啫。唔係你，唔係你，唔係你。斷咗隻腳啫，斷咗隻腳啫。冇事，斷咗隻腳啫，冇事，醫得翻，醫得翻。呢個世界有得醫㗎，應該。有得醫嘅，有得醫嘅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4-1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其實如果對面肯逼咧，唔係唔逼唔到啊，大佬。唔會㗎，唔會㗎。你如果佢哋肯遮線埋咧，其實我哋猜唔到㗎。唔係啊，佢踢唔到咁耐啊，佢仲有下一場啊，大佬。我知啊，我咪而家佢哋嘅後生咯。係啊，佢哋仲有下一場啊。使唔使幫手啊？幫手啊！即係佢哋之後有人嚟嘅，不過呢個時間冇人嚟啫。唔緊要啊，我攞件衫，攞件衫先啦。我要件衫啦。大家都係白色差唔多啦。哇！槍啊！可以啊，哇！可以啊。哇！你見唔見到啊？你個鼻見唔到喎。你個人啊，跣親啊！佢係咁㗎，佢係高學歷但係低 B 嘅咯。好好笑。你個人跣親啊！你哋咯，我做。即係換咯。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喂，出嚟啊！喂，仲有下場啦！喂，仲有下場啦！出嚟啊！仲有下場啊！佢話如果其實我哋可以調，即係我哋可以打到下一場，即係佢哋係咪在場嘅？係啊。我哋可以頂佢哋個位，即係我哋踢咗先咯。哦，好啊。好正喎！即係呢場熱身咯，呢場。你可以咁講咯。或者佢哋少一個人。但係要睇俊豪應唔應承咯。應該 OK 嘅，我諗。好容易你個名啊嘛，大佬。但係你用呢個名仲需要。謝佢。哇！接用人哋個名啦，接用人哋個名啦。而家仲衰喎，好似詆毀佢喎。我入波啊，要我動作。咁佢解決嘅。好好。喂，老友，你飛幾頭？哇！好撚屌啊你！好波。張文呢？咩啊？一球啫嘛。啱先翻嚟，第一場。死人都抽咗佢先，你死中腰波去到，你唔射個波咪得，死中腰波去到。佢好乸慘喎！講錯，我而家解緊。佢好慘啊！佢自己都屌啦。係啊，我出哇，其實呢，佢下一場就要翻嚟啊！兩球啦已經。咩場朋友咯？我哋未踢過喎。我哋未踢過。即係或者陣間嗰場先真正。陣間係硬仗，我問下先。喂，你如果踢多場得唔得？有。因為佢哋唔夠人咯，即係我哋之後嗰場我哋都未踢過嘅，佢哋都未踢過，即係我哋可以調少一個場。哇！其實如果反應唔差，而家仲有一場。踢咯，踢埋咯，踢埋。星期六係咪比賽嚟嘅先？咩星期六？咪練波啫嘛，都係練波啫嘛。哇！俾人上次係咪比賽啊？上次嗰個唔係，上次都係練波㗎咋。哇！好嘢超！哇！好波！好快喎！喂，睇線睇線，林作有，林作兄弟有，林作重炮 set 定啦，林作。
好波做上入咗啊！入咗啊！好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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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上到榜㗎啦！阿森邊日下一場仲有啊？仲有下一場啊！邊日就先得喎。你收到睇啊？你聽影住啊？我電話。你做咩？你做咩？其實我覺得佢哋都做得啱嘅，因為其實都輸啊。我的！哇！出埋街喎。你做下場先啦。做係。我冇所謂嘅，但係下場真係勁咯。佢哋本身是九球。緊要啊！有2個月組，係3個月組。我哋戲子嚟嘅。戲子。你兩個係佢兩個係二次，我係已經俾人棄咗啦。嚇？認真嗎？係啊。點解嘅？佢兩個係球星，球星人同埋呢個。純粹高學歷，所以就留咗喺度。我純粹係工具人咯，我純粹。工具。我會將呢段嘢 send 俾波仔。嚇！咁佢都係咁，佢係咯，佢都我冇錯喎。我諗咗，做唔寫，哎呀！世界喎。哇！哇！重頭，重頭，手到，哇！其實我覺得佢哋做得好好喎，嗰波。加長而家。哇！你掉得咁遠。如果係波度應該俾人小成件事真係。冇波。哇！呢阿作，仲有，哇！阿作有啊！印記沙式入波。你真係多謝人哋俾你開心下啦，可以。喂，仲當人哋射波？阿生唔好啊！阿生，冇當人哋射波喂！阿生唔好啊！我屌！你識唔識㗎？俾人射下波？唔係咯，係咯，識唔識㗎？喂，大佬，你嚇你自己都痛啦，大佬。上堂都要練下手波㗎嘛。喂，阿唐，你試下呢度抌入去啊！陣間。俊豪俾啲。喂，阿森企翻出嚟啊！阿森，佢射啊！阿森佢射啊！阿唐唔使掂得㗎啦，就算。你邊挑戰草堂先得㗎嘛？入咗球，你又腦支氣發啦！哇！阿森，哇！阿森諗住扭晒你！哇！落咗！哇！有冇？冇計嘅咁。仲啱嗰度好似慢。唔係啊，好撚線啊！啲人都大隻啲，高啲，睇下佢咩料咯。睇到自己先咯。我哋有槍物啊嘛，我哋有 Oscar，我哋有阿仁哥，中大仁哥。哇！好波。日日喺度識人哋學生會嘅仁哥。講係學生會啊？咩嚟㗎？攝影部。啊！你攝影部。啊！真係呢個真係會有攝影部會咁樣。真係有一個。見到你又收又哇！停啦屌你！我哋踢幾耐嘅第一場場？真係完咗。係咪完㗎？就嚟。之後你問球仔。好啦，都完啦，下半場就。你做下一場喎。哇！印記沙。完啦嘛？完啦。